Hello，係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Vera，今年39歲。我第一個故事係照顧太太，佢有病㗎，佢喐唔到，係啊，所以我同佢要餵佢食嘢、沖涼、換尿片，都要推輪椅。哦，佢係完全行唔到。完全行唔到，所以我要抱佢。哦，佢係婆婆。佢係太太㗎，我太太40幾歲。哦，咁就你就做到直至佢就即係唔喺度。係啊。哦，明白。咁跟住你照顧過啲咩人啊？跟住咧，第二個故事我係照顧太太先生。太太先生。係啊，煮飯、洗車。跟住咧到佢哋去移民，跟住我瞓27年。係。跟住咧，而家再開始做嘢。而家照顧咩人啊？而家照顧2個小朋友。咁你識唔識煮中國菜嗰啲？可以簡單啲。叻唔叻啊？都 OK，不過我可以學到啲。哦，係啊。你一個禮拜買幾多次餸啊？我而家係先生自己買餸。哦，自己買餸。不過都可以買餸。咁你就日日都係要煮飯嘅？係啊，有啊。咁啊，同埋而家照顧小朋友。係啊。咁你係咪唔介意照顧老人家、公公婆婆嗰啲㗎？唔介意，係啊，我都想㗎。好啊好啊，唔該晒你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